家報警啦！好啊，好啊，報警啦！係我報。大家好，我係 Sam 貓。咁今日咧，我就會探討一下咧男性咧同埋女性咧被性騷擾嘅分別同埋感受喺邊度咯。我諗男仔俾人性騷擾當下嘅反應應該係會好唔知點算啦，好驚啊，同埋因為呢樣嘢可能少啲喺男仔度發生，但係其實都我做 model 嚟講都聽過唔少呢啲嘅事情，當下都係會比較唔知點樣反應。我覺得男仔咧俾人性騷擾係幾無奈嘅，因為唔似女仔可以大聲叫救命啦，咁男仔就通常都要自己搞掂佢嘅。咁通常譬如俾人性騷擾嘅當日，佢可能會覺得唔想俾人知啦，咁就自己唔出聲。我覺得而家呢個社會咧，女性俾人性騷擾嘅話，個反應即係公眾嘅反應會好大咯。但係相反而男仔俾人性騷擾嘅話，就即係好似啲人會唔重視呢一件事咯。但係喺我嘅角度嚟講咧，男女就算男仔女俾人性騷擾都係一件唔愉快或者同等嚴重程度嘅嘢咯。然後我覺得如果我俾人性騷擾嘅話，會視乎佢係有幾嚴重，然後去判斷咯。即係有乜佢係純粹輕輕掂一掂嘅，或者冇乜火嘅咁，我覺得如果唔係太誇張，我會可能當下會同佢講，或者我可能當下同佢講，又會停止個動作咯。但係如果佢真係好嚴重嘅性騷擾啊，即係可能冇一啲重要部位啊，或者類似係咁嘅情景，我就可能係真係會鬧，或者甚至會去報警咯。但係當然啦，性騷擾視乎嗰個人係咩關係啦，即係可能係普通啱啱識嘅朋友又好，或新朋友啱啱識嘅人去做呢個動作，我會比較反感。反而如果真係 friend 嘅話，就還好咯。但係視乎佢係幾誇張嘅性騷擾咯。但係我覺得性騷擾係一個好唔舒服嘅行為咯。哇！原來唔單止女性被性騷擾會覺得難受，原來男仔被性騷擾同樣都會好難受喎。所以我哋千祈唔好以身試法去性騷擾其他陌生人啦。